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就要教大家點樣用 AI 啊，去將呢個 J 圖啊。咁就廢話少講啦。首先，我哋就開咗呢個 Elon Musk 嘅 AI 先啦。咁我點解推介佢咧？咁啊，因為喺咁多個可以免費任用嘅 AI chatbot 裏邊咧，佢就係最聽話嗰個啊。咁你可能會話，屌，咁 Google 嗰條蕉啊，咪仲勁咯？咁大佬啊，我邊有錢啫？同埋我想講咧，就算你喺出邊嗰啲中介嗰度啊，免費用 Google 嗰條蕉咧，其實佢係有限制咯。即係你唔係話任你張噶，可能你張得個一兩張相，佢就要逼你課金咯。好啊，咁講翻正題先啦。咁首先我哋就要準備一張草圖先啦。咁由於呢個時間關係啦，咁我就已經畫好咗啦。咁希望大家就唔好介意我呢個咁抽象嘅畫風啦。咁如果你想打少隻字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好似我咁油埋顏色嘅。咁不過咧，就算你油咗顏色咧，佢都有可能會睇錯㗎喎。咁所以其實你有陣時唔油顏色都得嘅，不過你就要打多隻字咁咯。咁你可以唔使畫眼耳口鼻嘅。咁今次我為咗示範，咁就畫埋啦。咁畫明 J 圖啦，咁我就梗係特登畫少啲布啦。咁如果包到上頸，咁我相信好多師兄都會話，咁算咩 J 圖啫咁樣。所以我今次就特登畫咗呢個三點式啦。咁首先我哋就要 upload 咗我哋張圖上嚟先。咁之後就去到最緊要嗰一 part 啦，就係點樣同佢講呢？咁呢樣嘢咧，亦都係50%嘅人為問題啦。因為咧，我發現而家好多 AI 都係處於呢個3歲細路嘅階段啦。即係如果你話公仔唔畫出腸嘅話咧，佢哋係完全唔察明你講咩嘅。即係例如你話紅色，跟住佢就會自己喺度 FF 你想要嘅咩紅色啦，跟住就會將咗一啲你唔想見到嘅紅色出嚟啦。咁我亦都受過好慘痛嘅教訓，所以經過我同佢搏鬥咗咁多次之後，我就得出咗以下呢一套結論。咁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又係已經一早打好咗俾大家啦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咁首先你就要俾一個身份佢，我就會話你係一個有20年經驗、熱愛嘟嘟呢個嘟嘟咧，就係你想要嘅畫風啦。即係譬如我話我中意 Love Life，我係 Love Life，所以我就會打熱愛 Love Life 初代同埋水豚嘅係佢先咁樣啦。咁如果你話我中意魔法少女小圓喎，我中意刀劍神域喎，咁你咪喺度寫熱愛刀劍神域或者熱愛魔法少女小圓咁咯。咁你話20年經驗又得，30年經驗又得，總之你就作多啲經驗俾佢啦。唔好，總之唔好話你係新手繪師咁白痴咯。咁跟住下一句就係將呢張草圖轉成日系可愛風嘅立繪。咁記住喎，你要講到明係日系喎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就會俾埋啲咩美國風啊，唔知乜柒嘢國家風嚟咧，到時就會激到你嘔血啦。所以一定要講明係日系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唔中意日系嘅話，你咪講美國風咯。咁可愛呢度咧，你都係可以改嘅。譬如你想要啲寫實啲嘅又得，你想要啲比較三尖八嗰啲嘢都得。咁呢全部都係可以改嘅。咁同我畫埋眼耳口鼻啦。咁因為大家頭先都見識過我咁抽象嘅畫風啦，咁所以我梗係要佢幫我去整下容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度眼睛顏色啊、膚色啊、blah blah blah 呢啲嘢，你可以帶都可以唔打嘅。如果你對佢好有信心，覺得佢睇得明你嗰啲係咩色嘅話，咁你係可以直接全部散啊細啲嘅。咁如果你懶得上色，又或者你唔放心嘅話，咁你咪打埋咯。總之講得越清楚就越穩陣嘅。跟住呢度同我畫埋條腰同對手，冇錯啊。因為咧呢個 AI 係真係好白痴嘅。如果你唔打埋呢句咧，佢係夠膽成日可以畫一個水桶腰俾你啊。跟住啲手指嘅係畫到好似嗰啲外星人嗰啲手指咁啦。所以呢一句咧係好緊要嘅，千祈唔好睇笑呢一句啊。係咪張圖要可愛啲句咧？純粹係我自己為咗保險先加落去嘅啫。咁你係可以唔打嘅。跟住後邊都係啦，好似嘟嘟立繪嘅畫風要跟足咁樣，呢都係保險嘅啫。呢啲如果你對佢有信心嘅話，你可以唔使加嘅。不過我會建議
重要嘅嘢一定要講3次咯，因為始終佢係一個3歲細路嚟噶嘛，佢畫公仔畫出腸噶嘛，係咪先？同埋最緊要就係後邊呢句啦，將姿勢改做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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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度咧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咧你都見到啊，我頭先嗰幅圖咧係完全冇任何姿勢可言嘅，咁所以咧如果你冇指定佢要咩姿勢嘅話咧，咁佢係夠膽死係原圖直出俾你嘅，即係佢唔會幫你改你張圖嘅，佢會直接成張圖抌翻俾你嘅，係啊，佢真係夠膽死咁樣做噶，所以咧大家記住啊！一定要指定佢一個特別嘅姿勢，咁個場景啊乜乜乜嗰啲咧，你係可以完全自由發揮嘅，即係就算你話外星又好乜柒嘢都好，佢都會 gen 到俾你嘅，呢個你可以放心嘅。但係改姿勢呢樣嘢真係好緊要啊！如果你唔改姿勢嘅話咧，佢係唔會 gen 到張好靚嘅 J 圖俾你噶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試一次啊！咁記住喎，揀 model 呢度都好緊要喎，因為咧。你見到啊？呢度有幾種 model，咁 heavy 呢個咧就係要課金嘅。咁身為呢個冇錢嘅學生黨，咁梗係用免費噶啦。咁大家記住，一定要揀專家，千祈唔好揀自動啊、快速呢啲喎。因為咧上面嗰兩個咧，純粹就係課你問今晚食咩餸嗰啲嘅啫喎。因為佢哋係智障噶喎。如果你真係要問一啲，譬如學術性啲啊，或者係好似呢啲咁樣嘅咁大件事嘅話咧，就一定要揀專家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就會激到你嘔血嘅啫。好啊，咁我哋 confirm 揀咗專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睇下佢追咗啲乜嘢出嚟俾我哋啊。咁佢每次都會將2張圖出嚟啦。咁佢哋嘅分別咧，可以好大，都可以冇乜分別啦。咁我哋首先就對比下啦，係啦。咁我講到明係三點式啊嘛，咁佢呢個三點式啊，同我張圖差唔多啦。跟住之後，但係個上圍就好似唔係好符合我嘅要求啦，係咪先？嗱，你見到啊，我明明呢個我呢張圖擺到明就係巨魚噶嘛，跟住就點知佢俾呢個小籠包我笑死。咁但係佢呢個喺夏日陽光普照嘅沙灘嘅海裏邊玩緊水咧，呢個算唔算玩緊水咧？雖然同我預期嘅唔係好符合，但係算啦，因為。始終佢有陣時就係會咁啊，即係你唔好對佢有太大期望就可以話。雖然我話到佢係好聽話，但係佢有啲嘢佢都仲係好智障。咁你可以見到啊，大家嘅 style 係有啲唔同嘅。呢個好明顯就可愛啲啊，呢個就冇咁可愛啊。唔係呢個就好似放大啲個人，呢個放到冇咁大啊。佢有陣時係咁嘅，即係佢會將另兩種 style 可能俾你2揀1咁樣啦。咁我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呢個 style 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喂呢個上圍唔夠大喎，咁你咪同佢講，首先你就要 save 低咗張圖先啦。咦，唔使喎，呢個電腦版唔使，但係如果你用手機版嘅話咧就要啦。但係我試過咧喺 iPad 都係直接可以編輯呢張圖嘅，咁你就喺度打你想要咩啊？咁呢度為咗方便快捷起見，我就打咗英文啦。咁其實平時我係打中文嘅。好啦，咁我叫佢轉做 E 級啦。咁呢個好明顯就非常之符合我嘅要求啦。咁你見到咧下邊有一個 play button 咧，其實佢係可以會自動幫你將你張圖咧轉埋咗一條片嘅。咁你都可以俾啲指令佢就係，譬如你想要點樣整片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完全冇頭緒嘅話咧，你就交俾佢自由發揮啦。咁但係你要預咗咧，佢嘅整片速度咧就係非常之慢嘅。我試過咧，佢成張圖擺喺度咧，係1%都冇喐過嘅，係5分鐘1%都冇喐過嘅。誒，好，係啊。咁如果你交俾佢自由發揮嘅話咧，咁佢就會整咗啲好搞笑嘅嘢出嚟俾你啦。同埋咧，你都會見到佢嘅畫風係會突變嘅。咁係因為咧，佢可能佢個 AI 本身對呢種畫風唔係好熟悉啦，即係你叫佢整唔喐嘅圖佢 OK，但係如果你要佢喐變成一條片嘅話咧，佢都唔係好熟啦，
所以咧佢就會用翻佢自己專屬嘅畫風去幫你整嗰條片啦。所以如果想順便用佢整埋 J 片嘅師兄就要留意啦。好啊，咁我哋就可以 download 張圖，咁就可以慢慢 J 啦，就可以。咁如果你真係想keep 翻個畫風，又令到佢喐嘅話咧，咁我係有第二啲秘密武器嘅。咁但係咧呢個就翻下次再講啦。咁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啊，咁就希望大家都可以順利用佢嚟 gen 到自己嘅 J 圖啦。誒唔係喎，等陣先，你話有着衫嘅唔係 J 圖，咁你都知啊，而家啲 AI 好講道德噶嘛，而家嗰啲。咁我唔係未試過啲冇着衫嘅，但係你知唔知咩？佢唔俾咯，即係佢將咗出嚟之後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我以前咧係試過啲冇着衫嘅版本嘅，等我搵下先。吓，你見到我，因為自從我發現咗佢呢個功能之後咧，我已經係玩到上咗癮啦，已經係，所以你見我係非常非常之多圖嘅。係啊，你見到有陣時候咧，佢無啦啦會整咗呢啲咁嘅好白痴嘅嘢出嚟啊，都會嘅。不過唔緊要啊，如果兩張圖你都唔滿意嘅話，你咪再抌多次同一張草圖上去，抌多次同一個字形俾佢咯，佢會將另外兩張新圖俾你噶啦，佢係咁噶。吓，有陣時都會咁樣啦，所以係啊，我已經係用咗專家模型噶啦，呢度全部都用專家噶，所以呢度預咗佢有陣時係會突然之間變得好智障咯。咦，咁耐都未揾到嘅？係啊係啊，總之就係、我之前就試過俾咗一張冇着衫嘅圖佢，叫佢幫我 gen 啦，佢係有 gen 出嚟嘅，但係佢一 gen 完出嚟之後咧，就會好似咁樣啦。係啊，就話咩違反佢嘅唔知乜柒嘢政策啊，所以就唔俾我睇啊。但係我親眼見到佢係有 gen 到嘢出嚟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嘅電腦技術仲未去到好好啊，未去到 hacker 嘅級別啊，所以咧我就仲未破解到佢呢個立兩十政策啊。所以就搞到而家咁啊，我又冇得睇啊。所以如果有師兄可以成功破解到嘅話，你都歡迎開心 share 啊，因為我都要。咁今條片真係去到呢度啊，咁下條片再講下點樣用其他 AI 去將一條專屬於你嘅 J 片啊。